我急到龜頭都發撚紫咗佢哋。真虧！哇！一鳩你都31啦係嘛？今年嚟緊就31歲㗎啦。有冇分別先？我覺得係有好大分別嘅。以前我10幾20歲，真係一瞓醒天寒地凍就坐喺電腦面前打機，就唔撚着衫，最多咧就係攞住張被咁樣嬲撚住。係。咁呢度中空㗎嘛，都頂得住。但係而家嬲撚住唔撚得啦，要中間要着件羽絨，再嬲一件被喺出邊。開始有警告啦。同埋都發現有一樣嘢係冇以前咁犀利啦。係。屙尿嗰陣時，屙尿嗰陣時咧，真虧！我有個習慣咧，就係我以前咧慣咗打完叮咧，係會即刻屙尿啊！而家屙尿咧，即係如果你一好急嘅時候咧，你一除褲屙嗰下咧，水柱彈落去嘅，冇咗呢個感覺而家，好撚大鑊，冇咗衝擊力啊！冇咗，砰一鳩射出嚟。我屌！即係我係幾懷念以前，我屌！我幾懷念以前即係勁急尿嘅時候一嘣嗰個感覺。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好急尿喺戲院睇咗2個幾鐘頭戲，我急到龜頭都發撚紫咗佢啦已經。我一出嚟去到個廁所，我除撚咗褲㗎啦已經，有少少屙唔撚出，我跪咗喺度一陣，大概3秒先至出到嚟，係正常嘅力度，唔係滴嘅，唔係冇去到咁撚嚴，冇去到咁撚嚴重。屌，如果滴就撲街啦。佢唔係滴嘅，但係正路如果你忍咗咁耐，你一除褲嗰下就爆射㗎啦嘛。佢唔係，佢係有少少急到你屙唔出，要等3秒先至出到嚟，係正常嘅速度咯。塞住我咩？以前咧，你即係有時去你屙完屎啦，個屎黐撚住咗個馬桶，一陣啦，跟住你就射幫佢清翻乾淨。以前係做到嘅，而家咧你要射，即係要去幾次廁所先至可以清翻乾淨嗰篤屎啊！以前係一篤尿就可以清到。冇乜聲力㗎，個力唔夠大咯，我只係覺得。有冇中醫師可以解構一下呢個問題？我屌，有啲辛苦啊！而家其實。